應該俾多幾條你啦。脆啲豆角，跟住之後咧餵啲番河魚，好似唔使好豆腐。我試下。呢度咧係瀑布，呢座山咧其實好多瀑布㗎，你可以睇下。頭先咧我哋就沿住呢條路一直上咗去呢個瀑布嗰度啊。其實呢一個咧成座山咧好多地方玩嘅，好正。你頭先玩魚嘅啲感受有咩睇法咧？好勁啊！嗰啲魚好多咯，同埋好肥咯，同埋佢哋食豆角就我覺得有啲奇怪咯，因為我哋香港係餵麵包㗎嘛。
好多水㗎，唔得㗎。你搽埋啲。啊！勁得滯唔得，唔得。哇！鵝魚，我用另一個角度咧去影呢一班鵝魚。嗱，睇住啦，準備衝晒過去㗎！你見唔見到啊？哇！好勁，腳抹啦，再嚟，直情側邊嗰啲都衝埋去，幾遠嗰啲都衝埋去，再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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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再嚟，再嚟！我相信佢已經癲咗啦，係咁啦。再嚟！嗱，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呢個叫做浪費靶嘅地方啊！呢一邊咧就係整身份證，呢度就暗破孔、浪費靶。咁呢個係咩啊？呢一個係我家姐，啲手，呢個係我魏美元。攞身份證啊！或者你要溝你就溝，你就跳啊！我拍緊短片啊！你快啲坐多啲。係咪紅？係咪紫色嗰個啊？唔係啊，糯米飯啊，糯米飯。阿半㗎啦。玩係咪啊？甜㗎呢啲係。係咯。要唔要啊？咩成係扣咪扣啊？嚇？咪見我見係食要唔要就咬尾咬。要唔要啊？哦，多謝你教識我睇。我唔識㗎，我都係幾句。好慘！你睇下幾靚？嗱，你睇下阿媽買嗰包嘢咧，甜嘅糯米、紅米同埋黃米甜品嚟嘅，可能。仲有咩要啊？米麵。喺嗰邊咧，嗰邊嗰幾個鑊係咩嚟㗎？阿媽，你同佢講話食焦糖汁啊！哦，咁你就係咪攞金先？唔使行啦。咁我啲餸咧，食唔食嗰啲餸啊？有糖汁、燒糖汁前面，喺前面呢啲餸咧係甜品嚟嘅，呢度咧要點嗰啲汁㗎，有啲青檸嗰啲好似好正㗎，呢個係鴨嚟。但係呢個雞髀喎。呢個滷水雞髀咁啊，魚露雞髀，應該唔滷水。哇！啲燒魚喎。我話俾你聽，呢啲醬咧以前阿粒都整過㗎。佢咧係將嗰啲糖室咧燒咗佢，跟住然之後拆開啲肉咧，跟住然之後中咯。คนไทยก็ทำให้กิน阿粒以前整過呢啲俾我食。就係呢啲糖室。我要邊一隻啊？要邊一隻大隻咯？ปลาดุกย่างเอาตัวใหญ่ๆเพราะว่า呢啲咩魚嚟㗎？你食唔食呢啲魚啊哥？呢啲咩魚嚟㗎？呢啲食人魚嚟㗎？唔係啊，呢啲好似嗰啲燒糖室嗰啲啊？燒糖室就係嗰啲咯。哦，呢啲好似鯽魚。呢啲普通嘅，你食唔食啊？唔食，問你。唔食啊。咁單啲喎。鹹魚啊！好啊。咦？阿婆又攞咗條嘅。阿婆都要一條，要兩條。阿婆買一條點解？燒
是但啦，佢中意我又發到佢啦。อุ้ยนี่เอาแล้วตัวใหญ่นี่กิน 阿婆自己阿婆偷買啊，偷買一條魚。係咯，搞笑啊！係啊，幾個。係佢好中意食，阿媽話佢細個成日燒俾佢食㗎。呢個唐山。哦。有冇炸雞髀咧？好啦，就咁啦。係，我哋又嚟介紹一下呢度嘅地方啦。咁咧又嚟呢邊咧就係呢個香蕉嘅收成啦，所以咧呢度全部都係擺香蕉。咁如果其他生果收成嘅時候咧，佢就會放滿晒其他嘅水果。咁呢度後面咧就係一個街市嚟嘅，使唔使行入去啊？都可以嘅。旅遊不輯啊！豬腳啊，好似係啦。呢度全部都係街市咯，成個都係，有好多嘢食啊，有買餸啊。琴日咧，我阿姨咧就喺度買餸俾我哋食咯。但係我想揾個廁所先啊，我揾個廁所先。可能喺入邊咯，我都係第一次嚟嘅。你睇下呢個豬面幾似你，成個你個樣咁。呢啲咧就阿婆食嗰啲啊，喺個口度嚼下嚼下。呢啲食過。好啊，好啦。好啦，走啦，好多人望住我哋。走。今日第3日嘅行程咧，今日阿媽咧又要再去做身份證，因為琴日咧佢去到嗰陣時啲冇佢嘅資料喎，咁今日要帶埋阿村長出去，再去揾翻佢個名。咁今日咧都係出翻去個城嗰度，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周圍行咯。你喺度做緊乜嘢咧？都會搽緊個防曬，因為呢度真係好曬。哦，係咁。阿 V 啊！呢度邊度啊？哦，我去過啦。啲人住，有網床嘅，好搞笑。啲人影啊嘛，啲人影嗰啲片，我都影啦。係啊，嗰啲人喺，不過佢又唔係影呢啲地方，即係周圍覺得好特別嘅地方就會影咯。你話嗰條有介紹嗰條村㗎嘛？介紹頭先，琴日嗰個賣生果嗰笪地方。我哋依家坐喺個斗上面，好似好爽咁，影唔到，你要過到咁樣影翻入嚟，你先至見到呢個我哋坐嘅斗係點喎？你最想住嘅地方，呢度係我哋最想住嘅地方。阿魯阿圖係我想住嘅地方。係啊，阿魯阿圖。係我想住嘅地方，唔係，係呢一個地方，呢度係泰國。阿魯阿圖，我最想住嘅地方。